精神啲，臨時演員都係演員嚟，而家唔係拍緊鬼片。雖然你哋係飾演路人甲乙丙丁，但係一樣係有生命、有靈魂㗎。尤其是我哋今次有機會同動作影后杜娟兒同台演出，應該好好地珍惜呢個機會，俾啲精神好冇 ？Action！ 卡！你邊個嚟啊？我係一個演員啦。阿姨，係呢個邊個嚟啊？茄喱啡咯。即係演員啦。有冇搞錯啊？立亂俾啲阿姐阿狗走埋嚟裝機？對唔住啊，新你哥，頭先我就係咗屙屎。喂，老婆醒翻啦！冇噶啦，嗱個人受咗太大打擊咧，會進入咗精神官能嘅休克狀態，唔會再有反應噶啦。仲有冇第二個啊？阿姨啊，我做錯咗啲咩咧嚇？唔知你做乜？咁我正話啲戲有問題咩？我都話唔知你做乜咯。阿姨，喂，你班茄喱啡冇個掂啊！呢班水準算好噶啦。喂，新姐，仲未得啊？成村人等緊㗎，哦！得，隊員好快好快，啊就你啊，快啲！多謝。嗱呢個位啊嚇，知道。後面嗰人做咩啊？死咗㗎嘛！喂，你做咩啊？阿姨，點啊，新呢哥？你啲茄喱啡點搞㗎？點解你死幾都死唔去嘅啫？啊？因為我設計呢個角色性格嚟講咧，係比較調皮啦，所以我內心嘅潛台詞咧係我唔想死住。你唔想死都要死㗎？其實我已經死緊㗎啦，你再俾多少少時間我咧，我就死晒㗎啦。喂，你知唔知1秒鐘有幾多格菲林啊？係24格啊，娟姐，咁你知唔知頭先嘅鏡頭有幾多秒鐘啊？都有成分鐘。你知唔知因為你唔想死住，係嘥咗幾多秒、幾多格菲林、幾多錢，同埋幾多工作人員嘅時間同埋心機㗎？你係咪撈㗎？唔該你哋啊，茄喱啡你揾啲專業啲㗎，每人再拍過。醒少少啦！啊，翻屋企慢慢諗下幾時死啊！得啊，新呢哥。係啊，我做錯咗啲咩咧？你唔好再問我啦，我唔知你做緊乜啊！你閃啦！啊，你提醒我要翻街坊福利會開門，轉頭就翻㗎啦。你唔使翻嚟啦，唔該你啦，唔好再俾鑊我孭啦。喂，過去寫俾導演睇啊！哦，導演，想我點寫啊？中槍死。哦，準備啊！哦 Action 吧！得唔得，導演？咁先係啊嘛，換衫咯。啊，行啦！多謝。呢位哥哥仔喺邊度學戲㗎？我未學過戲㗎。哇，咁真係天才喎！你俾啲心機都得嘅嚇，俾啲心機啊！你做呢度做咩？走啊！做咩？長毛大哥你好，我想攞個飯盒。食飯啊！哦，因為我走先，所以你咪走先咯。知唔知點解未食飯啊？就係因為你死嚟死去死唔去，累到全世界未放飯，我都未食飯啦。係咪好想食飯啊？嚇，同我一齊食啊！知你係一篤屎，命比藝啊便宜，我揸啤屎你挖鼻屎渣，食飯食屎啊你！老公啊，你做咩今晚成晚都戇居居咁啊？我從來未人試過咁精靈啊！你隻碗未裝飯㗎。嗱，老公啊，我發現咧，你嗰日送俾我嗰包胭脂水粉咧，同你嗰日翻嚟身上面嗰陣味係唔同㗎噃。我冇話你聽咩？嗰隻嘢係用一啲叫神奇麝香做噶嘛，佢陣味會隨住唔同嘅時辰而轉變嘅。譬如而家夜晚咁樣就變咗夜香噶啦。冇啊，冇椰香味啊！湧緊埋嚟啦！咦，仲有啊！你嗰日送俾我嗰粒特大嘅珍珠咧，我諗住今晚攞出嚟威噶嘛，點知我揾嚟揾去都揾唔到。你知唔知佢去咗邊啊？世事就係咁噶啦，你越係要揾到一樣嘢咧，嗰樣嘢越係唔俾你揾到。你夠薑啊，由佢唔好揾，佢自己慢慢就咁蒲翻出嚟。外父嚟，整隻雞咯有先。你提我醒起啦，嗰日我見你走入雞竇做咩啊？雞竇？雞竇咩話？我見到佢入咗去雞竇啊！
你哋聽我講。唔好講住，唔好講大話，我知道噶。雞都係女人，雞都會病。我作為一個婦科聖手，入去雞竇同啲雞醫病，天公地道啊！阿女，佢心面有冇加速度啊？冇啊！對唔住啊，老公。咁都唔信我，真係抵死啊！你真係。好香啊，老公，你聞唔聞到啊？呢位姑娘，你揾邊位啊？我嚟買藥嘅，請問有冇當歸啊？嘿，你唔係咁急啊嘛，大支嚟個啦。我一個心愛嘅男人，佢冇嚟揾我，我買當歸只不過求個意頭，盼佢當夜歸來啫。姑娘，我提議你買獨活啦，獨自生活，唔好搞咁多嘢咧。你身上面嗰陣味好特別啊，好似似曾相識咁啊。係啊，我用嘅水粉叫做奪魄勾魂，全省城只係得我一個有。聽講奪魄勾魂可以迷盡天下男人噶啦。可惜迷惑唔到我心愛嘅男人，無論我點作戰自己，佢都話要抌低我，翻嚟陪個老婆食飯，所以我專程嚟見一見佢位夫人。喂，今日我個女擺大壽啊，你唔好阻住晒啦。你而家見到啦，好靚啊！靚過你。送客，夫人，原來今日係你嘅牛一啊！我都冇咩準備，不如就將呢件小玩意送俾夫人。你有冇搞錯啊？係咪啊？我都話咗啲嘢，你唔揾佢，佢會自動蒲翻出嚟噶啦。講下少咋，送俾佢。你送俾我嘅嘢，我點捨得送俾人喎？你哋兩個究竟咩關係？快啲講清楚啊！怕且都好清楚啦，係嘛？你個死仔！你咁樣對我女，你仲係人嚟㗎？嚇！喂，會啊，唔好啊！你落翻住俾我啊！夫人，你冇咁衝動啦！你個狐狸精，我同你搏命！咪啊！你成日對佢鬧，對上你！等我對死佢！哇！關我咩事啊，大佬？喂，勸佢啊！八婆！放翻低隻馬佢。你做咩，老公？放翻低隻馬佢啊！你嚇親我朋友啊！你講大話！你話過呢一世都愛我㗎。你夠講大話啦！你話我聽屬兔，其實你屬虎，足足大我1年。你講大話！你講大話！擺翻低隻馬過嗰邊啊！唔好借啲嘢坑埋你啊！估我唔知你諗乜嘢啊！得唔得你架生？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
對唔住，搞到你嘅場咁，都係因為我太想見你，我實在太任性，我告辭。我同你一齊走。呢啲咁嘅地方，我留喺度都冇意思。嚇！老公，你見唔見肚餓啊？我落個麵俾你食啊！幾多隻？收皮啊！邊鑊㗎？唔好嬲咯，我哋翻到維園雅聚，我幫你咩啊？即係咩？即係咩咯？冇人性啊！你唔係人嚟嘅，你唔係人嚟嘅，天啊！情人終成眷屬啊！今晚行雷閃電之夜，正係我哋搞嘢之時。你個樣好賤，再賤啲都有啊！聽我講，我有啲內疚啊！你老婆頭先咁傷心，我為咗你莫講話個老婆，命都可以唔要。唔准亂講嘢。我唔想再呃你。其實我係皇上身邊嘅大內密探，人稱寶龍一族，專負責秘密保護皇上。我初嚟揾你係因為皇上想嗒你。叫我嚟摸清你嘅底先。咁皇上叫你嚟摸我個底，你而家嚟摸我，豈不是犯咗欺君之罪？咁為咗摸你有乜辦法啦？我話知佢死啦。008，皇上，好在你嚟得及時咋？你親耳聽到頭先講咩噶啦？你如果唔係琴操姑娘密函通知皇上，都唔知道008你個狗奴才，竟然敢諗起皇上美主！哇！你為咗引呢個禽獸露出佢嘅本來面目，我必須以清白之軀作賭注。皇上，如果你嚟遲半步，我都唔知。你008，你知唔知你而家犯嘅係誅九族嘅罪啊？皇上，我彈俾佢。皇上，做乜鎖住我啊？你呢招一石三鳥之計，本來都天衣無縫，先要我家破人亡，再令皇上誅我九族，順便捉埋皇上，然後要挾朝廷，跟住再大軍南下，到時要佔領我哋中原土地，都可謂易如反掌啦！挑，可惜喺我送嗰粒係女人見到都發花癲嘅夜明珠俾你嘅時候，你表現得非凡咁冷靜，我已經知你唔係女人。普天之下能夠同我有咁大仇口，整容我整得咁靚嘅，只剩翻一個冇面嘅死正種。無雙王，你個賤人啦！我最憎人扮女人噶啦，你仲要扮我咁正嘅嚟引我？好彩我哋發個一眼關七將你識穿啫，真係啊！皇上，你唔好信佢啊！佢為咗佔有我，不惜拋妻棄家，仲專登喺我面前將我老婆毒打，佢真係唔係人嚟噶！為咗氹你入局，我哋正話一家大細喺屋企做戲嘅啫。各位觀眾，最佳女主角。喺正話嗰場戲裏邊，佢充分表現出一個俾老公拋棄嘅妻子嗰份唏噓同埋坎坷。無論喺眼神、表情或者形體動作方面，佢都能夠做到絲絲入扣、入木三分。尤其是最後掟爛隻馬嗰個動作，更加能夠表現出後現代主義同埋對社會嗰個強烈控訴。我哋再睇睇佢點掟爛隻馬啦！佢掟啦，而家嗱佢掟啦。恭喜晒發嫂，恭喜晒！多謝多謝。首先我要多謝我阿爹同娘親，佢哋一直喺我身邊鼓勵我。咁仲有當然要多謝我老公啦，多謝佢俾咗呢個機會我做呢場戲。佢
佢好辛苦咁樣同我排咗好耐戲噶啦，所以我覺得呢個獎有一半應該屬於你嘅，老公，多謝你。好啦好啦，即刻頒埋今晚嘅壓軸大獎，相信大家一定估到嘅，冇錯，最佳男主角就係阿芬外父。其實我知噶，如果唔係我攞邊個攞啫？我見到有個雞竇啊！咪住先啊，對唔住。正話嗰場戲我由頭帶到尾咁啊，係水準之作，有目共睹噶啦，你都要俾嗰條契弟。你都唔錯，但係流於表面，好似頭先你老婆聽你心跳嗰段戲咧，表情做作略嫌浮誇喎。呢啲係世俗人對我嘅睇法啫，你冇理由都唔識貨㗎。唔係啊，老公，聽心跳嗰度咧，我真係感覺唔到你同我有交流啊！我覺得你完全俾唔到戲我啊！你真係唔係好掂啊！喂，聽我講個公道説話，一句講晒，你識鬼做戲咩？收聲啊！家禽操嘅身份未明，虧你哋仲有心情去搞咩頒獎啊？揾你個章！皇上啊，我睇咗鼻毛啊！星哥啊！星哥，天黑咁滯咯，仲未揾到班房噃。仲問下人？啊，呢個係姐姐啦啩？喂，姐姐，班房喺邊啊？妹妹啊，請問到 room 507喺邊處？樓下。 Thank you。浪呢本小說唔係好啱你，男女主角萍水相逢，捲起驚濤駭浪，可惜最後冚家都死晒，悲劇收場，太慘。應該揀啲開心少少嘅睇下。開心？開心，譬如亦舒嘅《春之夢幻》，北條司嘅《城市獵人》，鳥山明嘅 IQ 博士啊，黃玉郎嘅《龍虎門》，我相信會最適合你。哇，星哥，估唔到你個文學根基原來咁深厚㗎，太有內涵啦！我真係唔明點解啲人話你無厘頭咧。咪係咯，真係唔抵啊！冇天理。係咯。